同嗰個人3年，我冇掂過佢。老如追問，就純粹為咗跳舞咩？唔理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只係想揾一個固定嘅伴侶啫。呢段採訪來自謝賢接受老如嘅訪談。對於17歲就出道，混跡娛樂圈大半個世紀嘅謝賢，喺世人眼裏邊，佢早就已經花名在外，一副純粹嘅浪蕩公子形象。公開嘅婚姻就有2段，女朋友有5個，堪稱情場高手。但眾多感情裏邊，最令人津津樂道嘅，仲有佢同相差49歲嘅女友 Coco 嘅爺孫戀。無論從年齡定係地位，都令人覺得不可思議。遺憾嘅係，呢段長達12年嘅爺孫戀，最終卻以2000萬嘅分手費結束咗。靠住青春回嚟2000萬嘅 Coco，如今已經39歲，但經過10幾年嘅歷練，佢早就已經唔係當年嗰個怕醜懵懂嘅女仔啦。如今離開咗謝賢嘅佢，覺得點樣呢？呢12年嘅青春究竟值唔值得？講起謝賢同 Coco 嘅相識，真係頗具戲劇性。2005年，20歲嘅 Coco 一個人從上海到香港嚟打拼，但佢係一個寂寂無名嘅 model 仔，要上香港揾出個名堂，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而呢個時候，唔單止職場處處碰壁，情場亦都遭遇男朋友嘅背叛，可謂係處於人生嘅低谷。有一日，結束工作嘅佢嚟酒吧買醉，咁巧就係呢一日，謝賢都同朋友一齊出嚟飲酒作樂。喺呢個燈紅酒綠嘅環境裏邊，謝賢一眼就注意到咗獨自飲悶酒嘅 Coco， 佢個樣同周圍環境顯得格格不入。呢個風姿綽約嘅少女，只此一眼就令佢淪陷咗。於是佢主動上前打招呼，命運嘅齒輪就此開始轉動。相差49歲嘅爺孫戀拉開咗序幕。自此之後，謝賢對 Coco 展開咗攻勢，就咁樣一嚟二去，2個人最終喺埋咗一齊。2個人嘅戀情曝光，震驚咗成個娛樂圈。好多人並唔睇好呢段感情，首當其衝嘅就係2個人年紀差距實在太大，外界覺得戀情肯定唔會長久，只不過係各取所需啫。但無論其他人點樣定義呢段感情，佢哋依然對外界嘅聲音不予理睬，坦誠咁公開咗。謝賢亦都好愛護女朋友，佢覺得感情嚟咗就要認真對待，冇必要遮遮掩掩，而且佢希望呢段感情係自己公開嘅最後一段感情。不過凡事有利有弊，成為謝賢嘅女朋友勢必都要付出一啲代價。香港嘅狗仔係出咗名嘅難搞，佢哋2個嘅新聞分分鐘就會上頭條。雖然外界質疑聲不斷，但謝賢卻堅定咁表示，我從來都冇遇到過同佢一樣同我咁相襯嘅人，佢令我重新揾到咗後生嘅感覺。Coco 原本只係一個嚟自上海嘅普通女仔，冇驚為天人嘅長相，亦都冇好嘅家世，更加講唔上有好嘅資源。選擇做 model， 講好聽啲係熱愛，但我覺得更多嘅係為咗謀生。嗰陣嘅佢只不過係千千萬萬個 model 仔裏邊唔起眼嘅嗰個，冇乜嘢成績，只能夠私底下接一啲商演、廣告、走 show 等，賺錢嘅同時順便尋找更多嘅發展。咁巧就喺嗰一晚，佢闖入咗謝賢嘅眼裏邊，先係被觀眾熟知。因為呢段爺孫戀 ，Coco 一炮而紅，佢再都唔使辛辛苦苦咁跑商演、接私單嚟養活自己，謝賢自然會為佢打點好一切。2個人喺埋一齊，十分之甜蜜，就算喺公眾場合，亦都毫不避諱，言談舉止親密無間。佢哋喺香港嘅街頭大方約會，甚至情到濃時仲會當街擁吻，根本唔在意係咪有狗仔會跟拍，會唔會登上八卦頭條。Coco 負責逛街 shopping， 謝賢負責刷卡埋單，2個人非常之甜蜜。但 Coco 亦都並唔係一味咁陷入咗謝賢幫佢打造嘅黃金屋，而係努力等自己配得上呢段感情。佢一直清醒咁知道自己需要乜嘢，應該做乜嘢嘢。為咗精進自己， Coco 選擇出國留學，謝賢陪讀，並且親自照顧佢嘅衣食住行。佢出錢又出力，帶住佢周圍睇世界，長見識。同樣為咗陪謝賢跳舞， Coco 仲專門去學習咗交誼舞。謝賢參加2008年嘅舞林大會，Coco 亦都親自到場助陣。無論喺鏡頭內外，言行舉止好似甜蜜如初戀咁。唔單止係咁，Coco 仲經常出現喺謝賢家庭嘅聚會上邊。佢同謝賢嘅屋企人相處融洽，就連謝霆鋒都講好中意呢個比自己細6歲嘅細媽。自從同 Coco 喺埋一齊之後，
謝賢亦都越嚟越顯得精神，睇起身一啲都唔似大 Coco 就嚟50歲。對於呢段戀情，謝賢從來都唔避忌，非常之高調。曾經有媒體問佢：你究竟愛唔愛 Coco？ 謝賢諗都唔使諗咁講：唔愛佢，我哋又點可能行到而家呢？或者外界卻始終認為佢哋兩個一個貪錢，一個圖色，行唔遠嘅。畢竟 Coco 講唔上乜嘢絕世美女，事業上邊亦都係平平無奇，冇乜嘢成績，一切都喺度按部就班咁進行住。呢對爺孫戀一拍就12年，原本以為佢哋會一直不為人言咁行落去，然而就喺大家默認 Coco 會始終陪喺謝賢嘅左右嘅時候，事情卻發生咗反轉。2018年，謝賢承認已經同女朋友 Coco 分手，理由係唔想再耽誤 Coco。畢竟當時嘅佢已經82歲啦，佢希望 Coco 能夠揾到屬於佢嘅真正嘅幸福。佢仲支付咗 Coco2000萬嘅分手費，有傳言話呢筆分手費仲係謝霆鋒俾嘅添。此話一出，兩個人瞬間又被推上咗風口浪尖，就好似當初佢哋公布戀情嘅時候咁。不過12月底，兩個人再次同框，二次復合。面對外界質疑，謝賢嘅回答就非常之微妙啦。佢話自己同 Coco 從來都冇分手，因為一直都係好朋友。2019年，兩個人再次被影到喺高爾夫球會餐廳裏邊陪友人進餐，結束之後返到住處。呢一番操作好謝賢，因為佢同歷任女朋友分手唔會撕爛塊面，都會相處成朋友。或者呢個就係佢嘅魅力所在。分手後嘅 Coco 帶住呢幾年嘅所得返到上海。據講佢一度生活得好迷茫，冇咗謝賢嘅光芒，喺全新嘅圈子裏邊重新打拼自己，確實唔會咁容易。Coco 先係成立咗一間 model 經紀公司，一個人擔起咗公司所有嘅業務，從業務到合作，從無名到小有名氣，可以講係憑嘅都係堅持同埋韌勁。如今 Coco 已經係39歲嘅成功女性，只不過依然冇感情方面嘅發展，但佢似乎從來都唔迴避嗰段過往。甚至同朋友表示，嗰12年我唔後悔，愛過亦都成長咗，而家幾好嘅。而謝賢隨住年紀漸長，如今早就已經冇咗往日嘅風采。上個月，謝霆鋒時隔20年喺啟德開演唱會，半個娛樂圈嘅大咖都走咗去捧場。不過喺眾多嘅屋企人裏邊，卻冇發現謝賢嘅身影。要知道，謝賢雖然同拉姑離婚多年，但一家人嘅關係一直都維持得相當之唔錯，尤其係對個仔謝霆鋒，咁更加係痛愛有加。以往謝霆鋒有咩重要嘅活動，只要身體允許，四哥幾乎係從來都唔缺席嘅忠實擁躉。呢次個仔喺家門口開咁大型嘅演唱會，意義非凡，四哥竟然冇嚟，咁就令到唔少人心裏邊得諗，唔通係四哥嘅身體又唔舒服？畢竟謝賢今年已經88歲高齡啦，呢幾年關於佢嘅身體狀況嘅消息，亦都係時好時壞。佢老人家出門經常係需要有人攙扶，甚至坐輪椅代步，大家擔心亦都係人之常情。演唱會現場人多嘈雜，對於老人家嚟講，可能確實有啲吃力嘅。事實證明，網友真係估啱咗，因為最近有網紅喺街頭偶遇咗謝賢，從佢分享嘅謝賢近照嚟睇，如今88歲嘅謝賢身體狀況真係唔係幾好，全程都坐喺輪椅度靠人推住。雖然講精神狀態睇身仲係唔錯，仲能夠同呢個網紅打招呼，但佢瘦弱嘅身軀，仲有難以隱藏嘅蒼老感，無一不喺度說明緊佢確實年事已高啦。難怪網上邊都傳言話謝賢已經安排好咗自己嘅身後事，而佢個狀況，個仔謝霆鋒早就已經透露過。謝霆鋒早前作客綜藝節目嘅時候，就突然間透露爸爸謝賢退休生活嘅情況，大爆四哥而家無所事事，更加形容佢為可憐嘅榜樣，甚至喪失自理能力，未能夠適應。喺節目裏邊，謝霆鋒談及藝人呢個工作，因為經常有人打理，導致對生活唔能夠自理嘅現象，就講起咗佢嘅爸爸。關於自理嘅能力，我同你哋講一個比較可憐嘅榜樣，好似我爸爸，佢而家年長咗好多。佢而家日日同我講，我點辦啊？我要等死啊！謝霆鋒跟住就解釋原因，最主要嘅係佢唔識安排自己嘅生活，就係以前佢過去嘅60年裏邊都係人哋安排嘅。四哥，你今日要去影呢樣嘢，四哥你今日要上台，所以而家到咗佢要自己一個人真正生活嘅時候，佢唔知道點樣安排自己，佢唔知道一日起身要做啲乜嘢嘢，因為佢永遠知道嘅都係閃光燈，係攝影機。
睇住爸爸嘅狀況，謝霆鋒認為自己唔可以變成咁樣。不過阿 Sa 又跳出嚟幫謝賢講說話。但係你爸爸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人，所以佢有一班好好嘅朋友。我喺香港都會約四哥出嚟食飯，然後都會同佢啲朋友一齊食飯一齊玩嘅。佢個朋友經常都會安排活動同佢一齊玩，其實佢都幾開心噶。但對於謝霆鋒個講法，謝賢本人並唔贊同。謝賢話前幾年因為疫情，先係邊度都去唔到，大部分時間留喺屋企。不過時不時都有朋友嚟屋企探望佢，陪自己食飯。佢又表示仔女都唔喺自己身邊，冇人陪自己，只有工人喺度照顧。有啲時候喺屋企裏邊實在太悶啦。確實，最近幾年偶爾會有網友喺街頭偶遇到謝賢。最開始佢仲係棟住拐杖靠人攙扶嘅，後嚟就開始坐輪椅。其實亦都恰恰證明咗佢個狀況隨住年齡喺度變差。但唔理點講都好，仲係希望四哥身體健康，安度晚年啦。